哎呀，日日都係温書好悶啊！除咗温書做功課，有冇其他嘢做啊？唉，我人生可唔可以唔好咁苦悶啊？有冇人可以揾啲新嘢俾我做？最好係啲新奇有趣嘅嘢啦。既然你哋咁好，不如嚟參加我哋嘅遊戲啦！魷魚遊戲。歡迎嚟到章魚遊戲，你哋只需要通過合作完成任務就可以加入 True Vision。吓 True Vision 咩嚟㗎？食得㗎？True Vision 係我哋學校嘅校園電視台，可以給予同學一個全方位媒體教育嘅學習經歷，激發大家無限潛能。好似幾好玩喎！既然奶都奶啦，不如我哋試下啦。與其日温夜温書，大家不如一齊 join 呢個 ECA 啦！我哋而家會模擬平時禮堂發生嘅突發情況，你哋需要合作解決入邊嘅難題，先可以通關進入 True Vision。呢個遊戲需要考驗你哋嘅團隊合作同埋應變能力，大家預備好就開始啦。咁不如我哋分一半，三個去後台，三個去 control room 啦。Dear fellow students, I'm very honored to stand here before you today to introduce an exciting opportunity that awaits each one of you. True Vision. 個咪可唔可以大聲啲啊？好似有啲細聲喎。我哋幫你帶去 control room 問下啦。10號咪大聲啲啊，唔該。哦，OK。10號咪要再大聲啲喎。吓？點解佢好似仲咁細聲嘅？哦，OK，我再幫你打過去問下。老師話都係唔夠聲喎。10號咪要再大聲啲喎。唔可以再推啦，啱啱已經 fit 咗，同埋其實出面聽係夠聲嘅。OK。我哋已經教到最大聲啦，再大聲就好似出邊啱咁樣 fit 㗎啦。同埋我哋裏邊聽嘅聲同出邊聽嘅聲係唔一樣嘅。我哋出邊係好夠聲㗎，所以唔使擔心。恭喜大家！我非常之欣賞大家嘅團隊合作精神，歡迎加入 True Vision。從此以後，佢哋就好開心咁樣喺 True Vision 發揮無限嘅創意，拍咗好多好有趣嘅節目。True Vision 係一個俾同學發揮創意同埋製作短片嘅平台。我哋會寫稿、拍攝、剪片、call duty、玩直播，激發大家嘅潛能，係咪好有趣呢？係啊，咁所以對剪片、拍攝同埋寫稿有興趣嘅，就一定要嚟 join 我哋啦。True Vision 仲可以提高你嘅唔同技能，仲俾你一個社交機會。最重要就係可以豐富你嘅校園生活。所以想加入我哋嘅話，就記住要喺 E-Class 嗰度報名，稍後就會通知你哋面試時間同埋日期。記住要將 True Vision 放喺第一或者第二志願，咁先至會有面試機會㗎。到時見。